大家好啊，歡迎嚟我頻道，我係 Lawrence 王子。嚟緊咧就會跑呢個係星期三啦嘅係全黎夜宴。之前咧如果係有留意我嘅頻道咧，都會有同大家講過，其實咧泥地選馬咧同我哋嘅草地咧就係完全唔同嘅。咁平時我哋就會用呢啲嘅係話評分啦、time form 啦，咁去計個草地嗰啲。咁但係咧喺泥地就有少少唔同嘅。其實泥地咧，如果大家想選馬咧，就唔使一定話聽好多馬評人嗰啲，反而咧你係要咧係去睇多啲片，即係話咧嗰隻馬每一場係跑泥地嗰陣時，佢點樣跑法。就係尤其是前幾場啦，佢有一啲馬嘅話咧，其實跑得比較含蓄一啲，但係咧你見到佢有走勢嗰啲咧，你就特別要留意。當然佢如果係成熱門，咁你就唔係即係唔使一定要揀佢啦。但係如果係成冷門咧，咁你就要留意，因為我哋其實咧喺呢啲咧，往往有一啲嘅係得着。咁而呢啲冷馬往往就係呢啲咧嘅馬咧，然之後咧就會爆入嚟嘅。咁如果你話係再加埋我哋嘅出擊手法啦，咁往往嘅呢啲馬咧就會可能成為一個冷門嘅出擊馬嚟嘅。咁所以我哋就要留意翻。同埋一樣嘢咧就係泥地有少少唔同咧，就係話因為個步速快慢啦。嘅時間咧，就會影響咗整個嘅賽果。而個賽果唔係啦，扭歪一隻或者兩隻，係可能係四隻都完全歪晒嘅。咁而正正因為咁樣咧，所以你往往見到泥地咧，佢係爆得好犀利嘅，即係幾廿萬啊、100萬、200萬嗰啲四重彩咧，都會有走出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其實咧就要特別留意。咁而我點解喺呢一度你見到我第一個版面咧，點解會寫呢啲四重彩四連環咧？其實就係講翻咧，就係之前都有同大家講過。我因為係每一隻馬去揼入去啦，同埋每一隻馬嗰個操練啊，甚至乎佢嗰個路程啊，各方面咧係每一隻馬去計，慢慢然之後咧再出翻嚟嘅。咁所以咧好多時嘅話，如果佢啱啱就啱我哋嘅步速咧，我就唔係中一隻兩隻嘅，係可能中晒四隻，即係我頭嗰即係呢四隻馬啦，我嘅貼士裏邊啦，就已經可能係中呢四隻馬嘅。咁其實呢一次咧，你見到我哋呢個咧，就應該前幾次你見過，應該係3月9號嗰日咧，嗰個賽事我哋就已經係中咗呢一個係四連環啦。即係我都同大家講過，如果買我嘅馬，即係譬如你已經入咗我哋嘅係收費會員頻道啦，咁普通嘅收費會員頻道250蚊一個月啦，即係除翻去大概30蚊到一次啦，其實就好似一本馬報到啦，其實就已經有晒我10場嘅貼士。咁而如果因為我哋都講過喺我哋嘅貼士裏邊啊，就唔係一定係四隻嘅，可能係兩隻啦，可能三隻啦，有時係四隻啦，有時係一隻咁都唔定嘅。咁你見到四隻嗰啲，你咪可以買四重彩咯。咁或者係四連環啦。咁因為四連環就會慳皮啲啦，10蚊雞就搞掂啦。咁就算你10場馬，你都係100蚊啫嘛。咁如果你話我見到係三隻嘅，咁你可以買一條單 T 又得。咁樣樣視乎翻你個人嗰個取向啦。咁嗱，好似呢一場咁樣樣，其實之前大家都會睇過。佢一般啊，四連環嗰個派彩咧就係四重彩大概1/24左右啦。咁但係因為四重彩亦可以買到拆散到1蚊一注㗎嘛，可以24蚊就買到。咁我唔介意買24蚊嘅。咁如果好似呢一場咁，咁你咪會係佢派16000幾啦。咁其實就1600幾啦。又如果24蚊嘅話，如果我係慳皮啲，淨係買四連環，咁你10蚊嘅話，咁咪628蚊啦。咁亦都另外一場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嘅，亦都係啦，同一日嘅賽事我哋就中咗，就係正正呢個就係泥地啦。嗱，你見到泥地其實我貼咗就係4隻馬啫嘛，咁佢嗰場馬12隻馬，我貼咗4隻馬，嗰條四連環都1922喎，因為佢死咗啲熱門嘛，死咗呢一個嘅係嗰隻自炮得啦，又死埋隻得心之餘啦，咁結果咧，我哋呢個就係四連環1922啦。咁而我哋就買咗四重彩，
咁24蚊，佢本來就即係如果你買10蚊注就45,223蚊啦。咁我哋買2蚊1蚊雞，咁1蚊雞嘅話就4,500幾啦。咁即係你會見到喺泥地嗰個嘅威力更加大嘅。咁所以咧就千祈咧，如果你攞咗我啲 tips 咧，你唔好介意買話咩？我買10蚊雞度啊！咁如果10蚊雞，你傳嚟嘢已經10蚊，你都係90蚊啫嘛，係咪先？咁隨時如果中到一條，就已經翻本有突，或者仲有大利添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輸咗嘅，咁你輸曬咪90蚊係嘛？咁所以咧，大家可以留意翻。咁亦都呢一個嘅，其實我就正之前咧都 po 過喺Facebook 裏邊咧。其實大家 check 翻都知冇假嘅，係俾大家睇到咧究竟我哋貼啲咩碼嘅。咁當然嗰次就係免費啦。咁跟住落嚟嘅話咧，其實呢啲嗱，你見到咧，其實個派彩就喺呢度已經見到我哋係真飛買咗啦。個派彩係點樣咧？亦都係嗱，呢度講嘅一場就咁4隻就中噶啦。咁嗱呢度譬如4000幾啊，呢啲都係中噶啦。咁好啦，咁啱啱過呢一個嘅係星期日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又有一條又中咗啦。咁就中咗呢一個咧，就係笑傲江湖啦，好運啦，咁呢個係海船星啦，咁同埋呢一個係英勇快車啦。嗱，正亦都係一隻全熱門嘅時時歡欣。大家呢幾個睇到我呢度咧，其實嗱，你喺呢場馬咧，其實時時歡欣，我哋呢度計翻出嚟個 time form 咧，佢只不過係喺6隻差唔多實力嘅馬當中嘅一隻。但係佢臨場咧去到而家見到1.9啦，好似臨場好似我唔記得係1.7定1.6添，好似。咁呢啲咁嘅熱門嘅話，我哋就飛咗佢啦。疫情咁咪其他呢啲咪已經中啦。咁嗰條4重彩就7500幾，嗰個4連環咧就有502蚊。咁其實係好抵買嘅。點解我哋成日話會有機會中到呢啲冷嘅4連環咧？就係因為我本身有好多時，我會將啲不穩嘅熱門馬，我直接飛咗佢，我唔會話擺落去4隻裏邊。你擺咗去4隻裏邊，咁已經捱咗呢個位，咁跟住嗰隻走唔到出嚟，你走其他啲出嚟，你最多都係中條 T 啫嘛。但係我冇咗呢隻熱門嘅話咧，咁我就好分好多喎。頭先嗰場好似話真係冇咗自炮得。冇咗得心之餘，咁我哋就派到成四重彩派成4萬幾喎，係嘛？條單息呢個4連環都1900幾，就係咁樣。所以嘅話咧係非常之可以咧，即係大家去諗一諗，可以將我嗰個咧就買4隻咁樣嘅話咧，你買下唔緊要噶，1-2次輸，你就算你輸2日都係100-200蚊，係嘛？如果俾你中到一次嘅話，已經係唔知，好似而家呢個10蚊已經係中500蚊㗎啦，已經。咁好啦，咁嗱呢度會睇翻啦，嗱我哋有4重彩啦，中啦，4連環中啦。咁好啦，咁講一講咧就係今次啦。我哋會提供咩嘢咧？我哋亦都會有4隻嘅，今次都係頭威頭勢啦，第一場。咁而呢一場馬咧，我首先會介紹呢隻咧就係隻金絲聖象。好啦，咁點解揀呢個金絲聖象咧？其實大家可能都睇過個片嘅，我都會睇翻。啱啱最近嗰次係1800米，其實佢跑好快嘅步速。咁我哋睇下呢隻馬點樣快步速法一陣間。好啦，呢隻馬其實係4歲馬嚟嘅啫。其實佢喺嚟等即係嚟嘅第一季咧，其實佢降分去到41分，41分其實好快已經可以降班落去呢個5班。但係有少少奇怪就係咩咧？就係大衛希斯嘅馬咧，通常我哋同大家講過，佢中意降班出擊㗎嘛。但係呢隻馬居然喺呢一個41分，居然去出擊，跑過第2翻嚟輸條頸位。嗰場馬嘅對手都好勁㗎，有嗰啲勁好運嗰啲，勁好運可以係去到成3班都連場跑到入位㗎嘛，佢都嚼低佢嘅。咁已經係證明勁㗎啦。咁今季咧，其實呢隻馬亦都跑過係勁㗎，喺43分嘅，其實佢都想試過，又再跑一次第2。咁結果發覺都贏唔到啦。咁佢可能都覺得
都要同幕後交代啦。咁啊，輾轉呢幾次咧就減翻埋個幾分啦。而家卒之咧就落到去5班啦。咁所以呢一場咧好大機會咧，其實係想求交代嘅。咁我哋又睇翻咧佢最近咧呢一次有1800點樣跑法。賽事4班1800，大熱暫時係14。好嚟一起步嘅時候啊，咁啊大家都算係幾齊集雙嘅，係一發財頭段13個幾，第二段21秒5，外邊有魔界啦，白21衫秒神驅馬靈啦，呢個喺1800米嚟講，即係可以話快咗成兩隻嘅加州會力內蘭，咁啊灰馬第5位到咧就馬特風啊，外邊黑衫一氣美麗啦，馬林中間白鼻箍橙衫整蠱專家響佢入邊仲有無極勇將啊，後邊嗰6匹馬啦，客家之光紅眼罩淺藍衫響尾綠嘅，後邊5隻各大俠大將啊，呢3係將星，暫時殿後2匹馬，風火行雲響尾2啊，咁啊大到後嗰隻咧6衫係發財秘笈嚟㗎，好啦，咁啊向住對面直路嘅尾段進發啦，接近1000。我哋之前講嗰隻咧係加州活力咧，都要後會2個馬位啊，唔望空佢又望空晒。第4位有加州活力啊，第5位埋邊而家佢先至褪翻落第2位黃衫啊魔界啊，中間呢黑衫粉紅就係一起美麗啊，內欄呢掌聲就上咗少少，馬林中間橙衫白鼻箍嘅整蠱專家，後邊5隻各大俠攞咗出去，紅衫白帽嗰隻走啦，尾4淺藍衫客家之光啊，尾3等入邊呢有大將喎，攞出去白衫淺藍帽，響尾2呢係風火行運嚟噶，暫時包咗落尾嘅馬仍然係發財秘笈嚟噶，好啦轉正彎入直路啦，前面馬特風啊佔先咗咯，咁啊見到金絲聖將黃衫中間嘅中檔有神驅馬靈一起美麗，亦都喺外邊追後多層啊嘛，出邊紅眼罩客家之光啊，再後邊嘅嘛仲有整蠱專家，出邊風火行運發財秘笈一齊上緊嚟啊，最後200一起美麗，鬥緊客家之光嘅時候啊，最出發財秘笈上嚟啊，中間仲有風火行運，最後100米到啦，發財秘笈外邊呢已經係透出嚟，風火行運追咗上嚟照影相，第3名一起美麗埋邊，第4名係客家之光啊！哇，頭段都幾脫節嘅喎，呢隻發財秘笈啊！咁啊轉彎就慢慢踩油上去，咁啊一路壓住咗風火行運，風火行運。嗱，見到佢咧翻到嚟咧，仲係咧未斷嘅，咁可想而知呢隻馬嘅質素咧係好犀利下嘅。咁我哋再睇多一場，就係季初去跑第2嗰場，對手亦都好犀利，好犀利嘅。黃記居，好你一起步嘅時候啊，咁啊前面快閘嘅馬呢，有鐵三角中間啊，咁啊埋邊就神驅馬靈啦，中檔紅眼罩比上去，仲有上風太，出邊有2隻金絲聖將藍衫最出加州動員啊，埋邊2隻走咗上去喎，綠色好運啦，內欄藍衫係奪金精靈嚟噶，馬林中間啊12神將啦，咁啊埋邊淺藍帽啦，咁啊內欄位置係得勝多，後邊嗰5匹馬啦，幻影旋風共享富裕出就唔快噶，依家響尾4嘅位置，藍衫紅帽嘅。後邊嗰3匹馬標誌將來時時有道啊！暫時殿後呢係嗰隻威武勇區嚟噶。好啦，過咗呢個1000米段處啦，前面放嘅馬呢就係嗰隻鐵三角嚟噶。上風泰就跟住個第2位啊，再後邊嘅第3位埋邊係奪金精靈，中間第4呢就係綠色好運啊！神驅馬靈俾人頂咗出去喎，後多層啊嘛，內欄淺藍帽啊得勝多啦，外邊藍衫藍帽走咗上去加州動員啊，馬林中間呢白衫紅帽12神將，出邊黃衫金絲聖將啊，後邊嗰幾匹馬啦，共享富裕響尾5內欄藍衫紅帽嘅，後邊4隻幻影旋風掟出去外邊啊，標誌將來啊，尾時時有道包大尾嗰隻呢就威武勇區嚟噶，好啦正將去直路啦，鐵三角走甩咗1個身位到啦，見到中間位置神驅馬靈加州動員越逼越緊啊，外邊追有12神將啊，出邊上有2隻金絲聖將同埋標誌將來捐入邊上嚟就係共享富裕啊，最後200米到啦，埋邊共享富裕上咗嚟，中間位置鬥緊有加州動員啊，外邊係金絲聖將第4位，仲有標誌將來12神將接近終點，共享富裕贏馬跑第2名係金絲聖將啊，加州動員就跑第3，第4名呢好接近啊，咁啊外邊位置12神將同埋呢隻標誌將來需要影相啊，出閘其實共享富裕唔快㗎，喺尾嗱，即共享富裕先至贏到佢，共享富裕係可以去到3班呢，係跑第2，輸一條頸嘅馬。另外呢，佢贏嘅加州呢一隻嘅動員啦，即係第3呢隻啦，佢贏佢差唔多半個位至4分3馬位，而加州動員後期呢，再贏4班，喺3班再贏2場嘅馬嚟嘅，咁而
我唔好講呢啲啦，我又講後少少，後少少咧去到第5名嗰隻咧，拍住隻標誌將來嗰隻咧，嗰隻係12神將咧，亦都喺4班跟手有再贏埋。咁啊，再落一隻就係神驅馬令啦，即係第6位白衫嗰隻，嗰隻嘅話而家輸俾金絲聖將成2個幾馬位，後期亦都喺5班咧係最近贏咗馬噶啦。咁你諗下金絲聖將係一隻係咩馬？所以係好犀利嘅呢一隻馬。咁亦都係我哋講啦，當然跑馬就要跑步速啦。咁一陣間我哋亦都睇下咧呢一場馬咧嗰個對手咧係啲咩馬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賽表啦，咁亦都同大家講過啦，喺左手邊就係出擊啦。咁你見到出擊有一啲磅位咁樣嘅112幾啊咁樣。其實咧我會將最重嗰3隻馬咧去擺出嚟，因為之前都同大家講過，尤其是如果啲馬係未有喺泥地表現，佢嘅磅位就好緊要嘅體重，因為佢拉屎2步咧，捱唔捱到翻嚟啊，或者喺後邊係咪爬到上嚟啊？就係咧，因為佢個體重嘅關係咧，咁隻馬唔會咁飄啦，咁而掘上嚟嘅時間咧，呢啲馬就着數少少嘅。咁當然，如果佢係完全隻馬未有狀態，咁當然冇啦。咁但係我哋講，如果佢呢隻馬係有狀態咧，呢啲馬你要小心少少，尤其是如果佢排喺內檔啲嘅時間咧，呢啲馬可能咧就會係一啲冷門嘅出擊馬嚟嘅。咁好啦，呢場馬其實3隻馬，咁喜如一生咧，我哋其實都見過佢啦。之前喺泥地表現啦，正正就因為佢個磅嘅問題啦，而齊歡聚落咧就因為咧佢隻馬初未得嘅。咁所以咧，我相信呢隻馬其實有機會喺泥地得嘅。咁呢隻可以咧係做腳嘅。咁但係當然呢場就未揀到啊，因為佢隻馬始終出閘咧真係慢啲嘅。咁如果喺10檔，我驚佢篩一篩之後咧再上嚟嘅話咧，咁隻馬就變咗可能遲咗。咁啊，所以咧呢啲你最多都係擺腳。咁而咧喺呢度有2隻出擊馬，一隻就係金絲聖將啦，就係我哋之前講啦，大衛希斯佢最中意降班就出擊嘅。咁而另一隻咧就係大利好運，亦都係蔡約翰，亦都係中意降班就出擊嘅。咁亦都咧，如果你話大家去留意翻咧，其實大利好運就有啲嘅泥地賽績啦。其實嗰個血系亦都可以跑到長途嘅。咁而另一隻精明選擇咧，其實呢隻馬亦都係跑到俾你睇咧1650。咁而呢隻馬亦都係咧係同佢睇咧有隻關鍵時機，其實佢都跑1800啊嗰啲嘅。咁應該長力啊，亦都應該會有嘅。咁另外咧嗱，呢一場馬我揀咩咧？我就揀咗金絲聖將。第2隻咧，我就揀翻隻大利好運，始終佢排嗰個檔位嘅勝。咁呢2隻出擊嘅機會咧就非常之高噶啦。咁而咧跟手我揀嗰隻咧就未到精明選擇，因為精明選擇有機會咧俾隻金絲聖將頂一頂嘅，即係話我哋見翻呢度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畫埋個圖出嚟。其實呢一場馬咧好大機會咧，精明選擇咧就可能會搶房。金絲聖將就唔會同你盡放啦，亦俾一部分嘅話，可能咬實你噶。咁等到咁上下佢先至擠上嚟。而呢隻馬頭先講過啦，咁快步速佢都唔驚嘅話咧，咁相信嘅話咧，佢有機會咧就咬住精明選擇。如果真係好似頭先我講啦，佢個泥地適應性係 OK 嘅話咧，咁佢有機會咧就拉屎過精明選擇。咁而我哋見到深色啲啊，我哋貼呢幾隻，跟住大利好運啊！喺後邊啦，滿載歸來亦喺裏邊啦。咁點解要用滿載歸來？其實滿載歸來都係一個咧。頭先我哋講啦，嗱個磅位係佢個體重係1198磅，係全場最重嗰隻。所以拉屎嘅話，呢隻馬咧，其實嗰個嘅係爬嘅時間咧，可能係着數。仲有一樣嘢就係滿載歸來，其實大家 check 翻就係1800米，佢係正宗嘅。咁所以路程冇問題。咁只不過就係佢未跑過泥地。咁但係未跑泥地，大家亦都可以咧放心啲，就係容天鵬咧，佢係好中意喺泥地出擊嘅。當佢覺得嗰隻馬已經差唔多嘅時間咧，佢就會轉去泥地嗰度咧，去幫佢揾出路㗎啦。咁而呢隻馬正正有1198磅啦，咁又排內檔嘅話咧，咁呢隻馬咧係一隻好危險嘅馬嚟嘅。
咁所以我哋今次咧就提供呢4隻馬啦。咁嗱頭先我哋講，因為如果大家真係對我哋嘅係嗰個tips 有興趣嘅，咁其實你可以咧入我哋嗰個群組嗰度咧，咁我哋嘅係普通會員就250蚊啦，咁如果係 VIP 嗰啲嘅話咧，就要去到1500蚊嘅，我哋會有埋重心啊，同埋4場啦，嗰個嘅係4穿15啦，個連人位置 Q 啊嗰啲，咁嗰個嘅係威力啦，亦都有6環彩啊，同埋重心位置提供翻嘅。咁而如果你話我想有折頭嘅，咁我哋都有3個月、6個月、12個月啦，嗰個嘅折扣，咁大家亦都可以睇翻啦。喺我個片尾度咧就有連接嘅，咁你可以入咗我哋嘅群組再詢問我亦都得嘅。咁到最後，大家記得點讚同分享啦。咁啊分享另外咧就如果係訂閱嗰度咧，你撳全部咧就唔會錯過每一段嘅影片啦。咁希望大家贏多啲，拜拜。